首先不如分享下得獎感受先咧。我好開心啊！終於見到主持啊！我細細個睇你㗎。咁嘅樣嘅，不過我接受咗㗎啦呢一個嚇，因為經驗係隨住年月嘅累積㗎嘛，係咪？多謝。好啦，嗱呢個舞台屬於你嘅，講下得獎感受先。當然好開心啦，係咁就當然要多謝紅十字會同埋提名我嘅中文大學醫學院，一間可能係一個最好嘅醫學院。但係其實最要多謝嘅咧，其實就係我太太咯，咁佢今日都有在場。咁你知㗎啦，Happy wife, happy life 嘛。係啊，絕對係啦。咁我每一次出去做救援工作嗰陣時咧，就我太太都要幫我睇住兩隻狗，兩隻狗都14歲，好老嘅，所以一個好重大嘅責任。多謝老婆。係啊，我哋所有嘅生命咧都要關顧，人類動物都一樣嘅係。咁啊，作為中大人我都引以為榮嘅都係。咁阿 Benna 都講下咧，就係因為你本身咧頭先睇片段嗰度講話，你本身係一位嘅急症科專科醫生，但係毅然咧就跳去做麻醉科醫生，點解有咁嘅決定咧？一個好簡單嘅答案就係話能力越大，你可以做到嘅嘢越多啦。咁其實就我去完之前，我喺埃塞俄比亞啦，跟住再去咗斯里蘭卡、泰米爾、蒲蘇松嗰陣時做完工作之後咧，發覺急症室嘅工作就都好有用啦，當然。咁但係咧要做手術嗰陣時咧，就真係爭即係未必有能力。咁所以就諗住點可以做多少少啦。咁啊，不如就轉做外科嗰邊啦。咁但係外科我知道呢度在座好多外科醫生嘅嚇，當然我對你哋嘅工作非常非常之尊敬，同埋非常之覺得好有意義。但係咧，我又睇翻喺一個落後地方咧，因為我見到而家外科醫生可能即係做好多啲微創啊，好多啲高端科技嗰啲手術。但我諗如果去到啲第三世界，其實電都未必成日有嘅話咧，做外科咧可能就個限制都會挑戰性都好大。咁所以我諗下麻醉幾好喎。咁因為我哋麻醉可以冇電嗰陣時咪半身麻醉啦，係咁啊，冇麻醉機嗰陣時又可以區域性麻醉嗰啲咁。咁所以我發覺如果我個目標係去做第三世界啲落後地方、資源短嘅地方去行醫的話咧，麻醉可能係一個更加好嘅選擇。咁所以我就做麻醉。咁你問由頭做起幾耐度咧？其實用咗差唔多15年時間，即係8年攞個專科啦，跟住再用多幾年去訓練自己技術咯。咁用咗大概15年嘅時間去追求個夢，值唔值得啊？咁值得喎，其實。好值得！你用咗15年嘅時間，你冇理由會細個睇一部新聞嘅。係啦，但係咧，你仲有一個好重大嘅決定咧，就係你轉咗去麻醉科之後，跟住你唔做添喎嚇，辭職喎。咁好多人咧都會覺得，哇！呢個好大犧牲喎，你點解有咁嘅決定咧？呢度冇醫管局嘅高層。呢度咧，醫管局攞呢個 low pay leave 咧，好難㗎。咁我用咗15年，跟住終於可以即係覺得自己學滿師啦，可以去啲第三世界行醫啊，幫到人。咁但係我想做多啲啊嘛。咁但係其實醫管局當然有佢嘅即係苦衷啦，好難俾到啲無薪假我哋啲醫生啦。咁即係為咗可以，我其實個目標希望每年都可以出一次做人道救援工作。咁所以為咗可以實行呢個嘅我叫承諾啦，咁就離開咗醫管局，咁啊變做私人執業。咁時間方面可以控制得好少少。咁其實都係一個唔同嘅崗位去服務唔同嘅人啫，其實冇乜分別。係，咁啊最後都想問埋啦，因為你個足跡都遍佈好多地方啊，咁有冇啲好難忘嘅經歷可以分享下咧？我其實如果你話每一次唔同嘅經驗，其實都好多啦。如果有時間，等陣交換電話，你請我飲杯。但我其實想嘅咧，其實就係話，其實每一次嘅去唔同地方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難忘嘅經驗。咁你想象喺加沙過，你望住加沙海日出日落，跟住當然你咪會翻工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。喺南蘇丹嗰度咧，你會見到啲local 小朋友即係唔係病嗰啲啦，喺個空地嗰度玩啊，你又撩下佢啊，又得閒派下啲糖俾佢食，就等你變成一個最受歡迎人物啊。咁加埋，其實對我嚟講咧，每一次嘅人道救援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好美好同埋好難得
當然你話個別嗰啲例子啊，有啲咩事件嗰啲咧，其實我都好多㗎。嗯，一間同你聯繫係咪啊？應該飲杯咖啡啦。飲杯咖啡好啊！多謝晒 Ben，多謝你嘅分享。